得啊！係啊，鴨仔想搶食，吞唔吞到咧？佢上次吞啊，咁大嚿，食咗啦喎！好肚餓啊！我冇啊！唔怕，快啲啦！知啦，打開，快啲啦！幾多啊？咬我啊！唔會咬你嘅。會咬我。好唔好味道啊？好唔好味啊？真係，唔可以食啊！我都話咗你減肥啊！減肥都可以幫波比食少少嘅。但係你食一陣嗰個唔好咁，好似媽媽食咁大咁少，一個細個蛋就3個細個蛋就得嘅。OK， 細細蛋係咪啊？好似媽媽咁樣咁大膽啊 OK。我冇啊！唔怕，快啲啦！知啦，打開，快啲啦！幾多啊？咬我啊！唔會咬你嘅。做乜？各位？係啊，鴨仔想搶食啊！吞唔吞到咧？佢上次吞啊，咁大嚿。你而家出嚟啊！唔係，佢食到嘅。佢就奇怪啊，好得意啊！